日啦，咁啊而家我要睇個新大阪啦，咁啊坐呢個新幹線過嚟嘅，咁啊喺呢個東京站坐新幹線咧，咁啊呢個自由席即係 free shipping 咧就盛惠13,870 yen 嘅，咁啊幾耐到咧？咁啊我先即買即上咧，咁啊10點2買飛，咁啊10點搭10點19分咧就上車，咁啊而家就係12點48分，即係差唔多2個半鐘頭。其實好快啊！真係，其實你話東京去大阪其實都講幾百公里嘅2個半鐘頭，我覺得係啊，係快㗎。即係呢個係一個日本嘅一個好好嘅科技嚟㗎。咁啊嗱，其實而家大阪就搞呢個世博啦。咁我冇偷咗任何，咁我就冇偷任何嘢嘅。咁我去睇個場波去睇嘅啫，咁我先過嚟嘅啫。如果唔係咧，我應該咧就唔係睇嗰場波咧，我應該翻咗香港㗎，我應該準備翻香港㗎啦。新大阪站啊，咁我哋而家咧出去啦，同埋做一樣嘢先，就係買呢個收入，睇個地鐵嘅睇個地鐵 pass。咁啊，因為你去大阪其實搭車咧，都係可以買 pass，可以解決嘅。咁啊，地鐵啦，搭個列車啦，同埋南港電鐵，即係去機場花式機場嗰個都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咁我哋而家搭車咯喎。呢個關西大阪啊，咁啊而家住呢個地方咧都係住西城區嘅，咁啊嗱而家即係今年係2025年啦，咁啊世博啦，咁啊啲物價即係的確係比以前高咗一啲嘅，咁啊就算連住都冇例外啊，因為以前係講緊1000零yen嘅酒店，其實都1000幾yen嘅酒店啦，都加咗幾倍嘅價錢，都講緊係要即係我星期一翻香港，咁啊星期五。我住3晚，每晚都5000幾yen啊，貴咗好多。咁呢一就即係我已經講緊呢一區西城區喎，咁貴咗真嘅。咁啊嗱，而家身處呢度啦，咁啊嗱擺一啲嘢，咁我即係 hea 下先啦。咁啊嗱嚟到反正嚟到呢度啦，咁啊帶大家去咗呢個講下呢條街動物園前1、2番街，前面就飛田新地啊，嗱就係男人嘅天堂之一，咁但係其實已經加咗價。喺2024年開始咧，個價錢咧就由18000由呢個16000yen加到去21000yen嘅，貴咗好多，係啦。呢一度動物園前1番街、2番街啦。咁啊嗱，呢度你望個格局啦，啲嘢有冇啲好鬼平，100yen一支嘢可以埋單嘅，即係乜幾好恐怖，即係低得好緊要，即係同出面嗰啲咧有啲格格不入㗎。即係呢個地方被稱為日本嘅貧民窟之一啊。咁啊就即係有少少同出面，即係其實呢條街其實呢一個地區其實喺大阪其實即係難波附近嘅咋，好近嘅咋，但係有少少你覺得好似有啲格格不入咁嘅感覺啊。其實講緊係揸兩個地區嘅咋，好近嘅咋。咁嗱，周圍睇下啦，嗱啲好多呢啲居酒屋仔嘅，周圍唱 K 嗰啲咧，有好多麻甩佬喺度唱 K 嗰啲啊，係啊，好多㗎。呢個動物園前啦，咁啊呢個就係2番街嚟嘅。嗱，見到前面有肉出2個字啊，肉出咧係大阪當地一個超市嚟嘅，咁啊24小時營運嘅，出名又係打平價嘅嘢為主啦。咁啊行嚟另一邊啦，有啲便當啦，係啦，熱水機100yen一支嘢飲真係好鬼死平，唔係講笑。嗱，好多商鋪頭都未開嘅，即係都唔係好多開，唔係好多有開門啊。咁我就行翻行落頭少少先，食餃子鋪頭啦，呢度食餃子嘅Barbara 剪頭髮啦。嗱，啲居酒屋喺前面嘅，仲有嘅。咁啊行翻過去啦，咁我哋再 U-turn 行下啦，行翻過去。嗱，賣雞肉嘅地方啦。嗱，見到寫住飛田新地啊、天國啊、天堂啊，男人嘅天堂就係飛田新地啊。咁去到前面嗰個位咧，我要收機啦，因為始終呢度係
即係保護翻啲女仔，同埋即係傳聞中係由黑社會，即係有啲當地嘅一啲有背景人士去管轄咧，就唔好影相，就唔好拍片，亦都收人部電話啦。咁啊嗱，講下呢個地方啦。咁其實呢個地方好多年前，即係幾十年前已經，即係成100年前已經有㗎啦。咁其實日本玩呢樣嘢其實就咁法律罅嘅。咁呢一個飛田新地咧，嗱，你要知道日本其實係禁止本番嘅，要玩本番得一個地方可以玩嘅啫，就係日本東京嘅吉原啦。咁啊，泡泡浴啦。咁但係呢度咧就走法律罅。咁點樣走法律罅咧？以一種叫料理店嘅形式去經營，即係話你俾咗錢，咁你同條女去邊做啲咩咧？就話知你啦。咁我收電話啦喎。咁我而家位於呢個大阪嘅梅田啦。咁梅田其實好大嘅。咁梅田咧，咁就嗱，地鐵裡面咧就分咗做梅田啦、東梅田同埋西梅田。JR 咧有個叫大阪梅田嘅，咁仲有個叫做阪急梅田啊，都係梅田屬於梅田範圍入面㗎，好大好大。其實我哋之前去開梅田咧，都去咗另一邊，即係近卡門嗰邊嘅啫。咁我哋行另一邊卡門去，我哋行另一邊嘅梅田去睇下，發掘下咩行喎。二嚟咧，咁我哋梅田咧都係喺呢個阪急東涌街嗰度咧就去揾食嘅。咁今次咧我哋入去嗰邊，我哋去另一邊嘅梅田睇下。咁我哋去齊從中去尋幽探秘咯。咁有啲師兄問我啦，幾時要落松島新地啊？我落松島新地啦。咁啊，松島新地咧今日就唔落啊，聽日先落啊。咁啊，始終今日你嗰個狀態唔係咁好啊，同埋即係今日喺由東京搭大阪咁樣，不如轉過嚟咧。其實舟車勞頓都幾攰啊。咁啊，今日輕鬆啲，我哋周圍行下先。啱 Wendy's 啊，咁 Wendy's 咧香港係冇嘅，以前係有，不過執咗咁解，撤出咗。咁啊嗱，一個幾有歷史，一個幾我記得細個係記得係食過嘅，但係你話味道係點樣，我真係唔記得啦。而家其實好早嘅，6點零嘅啫，可以食啲嘢先㗎。嗱，今晚晏啲再食過。咁啊，食少少嘢先，去 Wendy's 試下。其實一直以嚟都想食嘅呢間嘢，但我始終都夾唔啱啊。咁啊，今次有機會就嚟食啦，唔食咁飽都 OK 嘅。行前啲咧就見到一間 JRA 啊 ，JRA Wings 啊，即係投注站啊。咁即係嗱，即係入 JRA 咧，即係日本中央競馬會。咁即係同香港嘅馬會一樣嘅啫，投注站嚟嘅。咁啊，佢哋咧就我哋同營業時間咧就係9點鐘去到夜晚6點鐘嘅啫，好早閂門嘅，就唔同香港咁樣12點先開門啊，唔係嘅。咁啊嗱，其實大阪裏面咧就梅田之外有啦。咁蘭波同埋道頓窟，即係道頓窟即係心齋橋嗰度都有一間嘅。咁啊嗱，後日就日本打比啦。咁睇下到時經唔經過呢個 JRA 咧嘅 Wings 買住飛玩下。咁啊，上個禮拜日就喺新宿買咗象樹大菜啦。咁買咗隻買咗隻1號嘅，買咗第2，即係可惜臨尾俾人俾一次大旗啄鳩咗，冇辦法。咁啊嗱，而家頭先提嗰度咧嗰區係其實係咧係啲商業區嚟嘅。咁啊嗰邊啦。望翻呢邊係商業區嚟嘅。咁啊行去另一邊咧，嗱再就去翻平時行開嗰度啦。咁頭先講過啦，東梅田、西梅田，仲有大阪梅田，呢度就大阪梅田啦。咁啊其實梅田好乸柒大嘅。咁啊嗱好可以由另一邊兜翻過去睇下咯。咁啊商店街嗰啲啦，好多㗎其實。即係你食咧就唔係淨係喺梅田嗰另一邊咧有個咩阪急東涌街嘅。咁啊唔一定呢度嘅，咁仲有好多地方可以揾嘢食噶咯。其實而家時間好早㗎咋，啱食咗個 Wendy's 咧，其實唔係好飽㗎，即係純粹有啲攞落肚、攞落個胃㗎咋。嗱咁但係食完個 Wendy's 咧，可以晏少少先食嘢，咁啊周圍行下先。嗱見到我見到一間啦，嗱經過見到 Lotteria 又係香港冇㗎，因為一年冇開過嘅。咁啊又係啲快餐店啦，食漢堡 burger 嗰啲啊，係啦。咁嗱最有印象咧就係心齋橋，心齋橋咧咪有個 local 嘅。咁行前少少咧就見，即係行未到嗰個 local 之前咧，見到一間 Lotteria 就係呢間啦，就係呢隻牌子啊。咁行翻去出邊啦。繼續去睇下先，繼續去行下。你去到梅田咧，你想諗到你咩食咧，都有得食嘅。嗱，如上次普通嘅快餐啊，嗱燒肉放燒肉啊，刺身啊、拉麵啊，仲有啲外佬嘢都有㗎，好多㗎。酒場都有啊，好多嘢食，真係行到你唔想行得。因為啱啱梅田，我頭先都講過，
梅田有4個地方係梅田有幾個站咧，都係叫梅田範圍裡面。咁你諗下啦，幾個站咁你範圍諗下有幾大，有幾細？唔會細得去邊咧，一定係好大嘅。咗成條街都有嘢食㗎，你可以慢慢睇下。嗱，食啲燒肉啦，中華料理嘅，即係可能有啲即係中國人留學生嘅，佢可能食唔慣一啲日本嘢嘅，咁可能中華料理啦。嗱，我見到前面有個粉紅色嘅徽章啊，大阪櫻花射咧蘇俄沙架，星期日會睇啊，咁啊，屬於大阪市嘅兩支大型球會之一嚟嘅，咁佢係咧。即係老實講啦，一哥二哥我唔好講呢樣嘢，但係如果你論成就咧，佢同大阪飛腳係冇得比嘅，因為始終佢未攞過聯賽冠軍。亞洲賽咧都係8強止步，最多得8強止步嘅啫。咁啊，另一支大阪飛腳就攞過一次亞冠冠軍，一次入過一次4強，咪攞過2次嘅聯賽冠軍。就算3冠王都攞過一次，咁啊成就當然真係遠超㗎啦。咁雖然話櫻花呢幾年食住飛腳，但係即係你話論個總成就咧，仲係爭好遠啊！即係你可以話曼聯、曼城嗰啲都唔可以攞嚟咁比較喎。行到嚟呢一度啦，咁啊見到一個梅田藝術劇場啦。嗱，有個啲大型商場嚟㗎，係啦，有好多嘢睇㗎樓下。咁啊我都係第一次嚟呢度嘅啫。咁啊以前去開梅田都係去即係阪急東空街嗰邊嘅。咁嗱第一次嚟呢度，今晚咧就嗱一改傳統，會喺呢頭揾嘢食嘅。嗱好多嘢揾嘅，好多嘢食啊！嗱拉麵都有啊，好啊，基本上諗到乜嘢都有。咁我哋行翻出去睇下啦。咁啊行翻出去啦，其實真係好大啊！梅田真係，其實即係你諗嗱，見到前面啦，嗱個美津濃 Mizuno 嘅 logo 啦，嗱 Mizuno 啊，嗱仲有入面 Asics 啦，嗱有啲好多啲酒場啊嗰啲啊，跟住就酒場嗰啲，根本上你都多到數唔晒。嗱好啦，係好多啲酒場啦，係啦。佢咧就平時行開嗰度嚟嘅，就卡模啦，有間梅田卡模啦。咁其實大阪嘅卡模咧得翻梅田嘅啫。咁啊關西咧就仲有京都、神戶都有卡模嘅。咁啊嗱，以前大阪有幾多間咧？有喺蘭波有一間啦，跟住喺梅田有一間喺度啦，仲有一間喺千里中央嘅。咁啊執咗啦，咁啊即係蘭波同埋千里中央執咗，咁得翻一間梅田卡模嘅啫。咁仲有一間係街市嘅，不過街市就嚴格嚟講唔屬於一個叫做大阪市入面啦。咁啊嗱，其實嗱呢一間卡模咧，咁啊主力咧就賣我之前都講過，唔同嘅卡模有唔同嘅主題。東京嘅卡模就以東京關東球隊為主，呢間卡模咧就做大阪飛腳同大阪櫻花為主嘅。咁當然啦，嗱大阪飛腳嘅除咗呢一間之外咧，咁仲有另一間地方都有比較齊嘅款嘅。咁我聽日咧，我去後場之前咧，我會講一講呢一間嘅運動鋪喺邊度，喺萬博嘅拉拉鋪入面嘅。咁我呢間鐵鬥咧就係我即係其實萬博公園咧就係我主力嘅主場之一嚟嘅。我好中意去呢個地方，我每次去日本都會去大阪，我都會去呢個地方。咁今日嚟到呢一度啦，咁啊嗱，去之前咧睇下行下咯喎。位於呢個梅田嘅地鐵站啦，咁啊見到有個新梅田食道街，其實好多年前都有啊，只不過我一直都冇嚟過啫。咁啊嗱，有嘢食，即係食街嚟嘅。A1 Bakery 啦，嗱麵包鋪啦，係啦，立食嘅立食壽司啦，食拉麵嘅拉麵鋪啊，嗱呢啲係抵食嘅拉麵。
呢啲就做一啲即係做啲市民嘅生意啦。就去翻頭先一落車食完 Wendy's 咧，行入去嗰條街嗰度咧，即係梅田卡姆後面嗰條街嗰度咧，就見到有一間有間食堂嘅，咁啊食咁啊有間有食定食嘅，咁我哋去撞入去試下啦。咁啊嗌咗啲咩咧？嗌咗個牛肉定食，咁啊有隻即係嗰隻生蛋嘅，咁啊嗌咗杯啤酒。嗱，咁當然啤酒唔係而家飲啦，啤酒啲餐到我先飲啦。咁啊等埋嗰個定食，咁啊等埋我嘢食出嚟啦，咁就再講啦。嚟到行翻上次嚟行過嗰條阪急街啦。咁啊好多嘢睇嘅，其實都仲有其實好大嘅呢條街。咁食咗幾次啊，咁啊當然嚟行下都 OK 嘅。咁啊呢度啊繼續行啊，咁啊見到好多咧，即係我行咗幾條街啦，咁都係好多嗰啲飲嘢放題嗰啲啊，唱歌飲嘢放題啊，唱 K 放題嗰啲啦。咁啊其實個價都冇乜點變嘅，咁只不過因為而家咧即係細貨啊，咁啊好多人即係多咗好多人多咗好多遊客嚟到呢度啊，咁啊個售價都比之前係高咗少少嘅，係啦。咁啊啲夾公仔鋪啦，咁頭先見到啲無料案內所啦。咩叫無料案內所咧？嗱，無料即係免費，案內所即係諮詢嘅地方。咁啊去俾你睇，即係介紹費係無料，但係唔係等於咩嘅，逐樣同你計錢啊！我之前都講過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啲咩嗱？5,000 yen 40分鐘洗沖涼啊！心諗你5,000 yen 俾有條女俾你同你沖涼。有冇咁大搞隨街跳啊？齋沖涼5,000 yen 啊！有條女啊，逐條同你加錢啊，逐樣同你計啊，女錢未計，乜都未計啊！嗱啲三啤180蚊抵啦！嗱食壽司嘅元綠壽司，嗱以前香港有㗎元綠壽司。嗰啲巷仔地方啦，嗱啲酒吧㗎啦，酒場啊，日本好多啲酒場㗎，食串燒啊、飲酒啊，一流嘅真係。最後嗰幾日啦，即係其實離開翻香港都倒數緊㗎，得翻因為尾四啦。咁其實開始都要去即係買啲嘢翻香港㗎啦。咁咧嗱，喺東京其實我冇買嘅，因為我都要預留啲空間嘅行李，因為要預留啲行李預留嗰啲空間。咁啊，去到成日就嚟到大阪先買啦。咁其實我有啲嘢要清走，即係我去翻香港之前有啲，即係我其實每一次去日本，每一次去旅行咧，都會有啲舊，即係可能有啲衫可能舊嘅唔着啊，咁啊著爛爛地啦。咁啊舊衫去日本着埋佢，咁啊就之前抌咗佢啦。咁啊會買啲新嘢翻嚟啦。咁啊係啦，送舊迎新咁樣啦，呢個一定㗎啦。咁啊嚟到買手信嘅一個好嘅地方，當期咁啊嗱，當期咧嗱，你唔好攞香港同佢比啊，香港頂盡嚟講一個超市嚟嘅啫。咁嚟到日本咧嗱，即係百貨公司嚟㗎嗱，你諗下成身後嘅電視都你老母電視都有得買啊，幾恐怖嗱，遊戲機。嗱 PS 啊，遊戲機啦、電視啊、電器啊、電子產品啊，嗱呢啲咁嘅藍牙耳機咧，嗱都有得買嘅。你香港咧基本上就當係一個超級市場咁樣啦，冇得比較㗎。嗱呢啲 Hello Kitty 乜叉啊，蠟筆小新乜叉都有得買啊！你基本上你到當期咧諗得到，你諗到嘅嘢都有得賣。即係唔止喺個街市，其實應該嚴格嚟講，百貨公司